係啊，咁啊後尾我自己都去咗一間機構7年時間，話7年其實你諗下判咩？判誤殺係嘛？7年啊嘛，係嘛？7、6啊嘛，我自願入去喎。其實我可以走，嗰度都幾辛苦㗎，即係冇放假㗎，倒屎啦、斬草啦、冬天沖凍水涼啦，即係洗衫咧，你唔好諗住有洗衣機用腳踩。點解你要去到呢個深山度咧？就係、我真係好想改變，因為我見到真係有人咧係靠住耶穌得，係啊，即係我其實唔係俾人拉入去嘅，我係真係有心去改變，係啊，直到一啲嘅祈禱，神覺得係呢個時間我先至離開先出嚟。咁啊，其實大家都諗到，其實10幾年冇食，又有一段時間咁嘅操練，應該生命好硬淨係咪啊？我話唔係喎，其實我喺婚姻裏面又再跌倒喎。其實呢一個婚姻咧都好奇妙嘅，我係祈晒禱㗎啦，即係應該覺得穩陣先一齊嘅。係啊，大家都改變咗。不過好多人都講咧，我哋兩個個人唔好一齊嘅，唔係一冧咧會點樣？兩個一齊冧㗎嘛係嘛？係唔信？點解咧？即係祈禱，即係呢個㗎嘛，係咪先？因為女人咧一擺咗感情咧就好難甩㗎啦，係啊。咁喺婚姻有好多磨合啦，但係咧，即係我哋嗰時係嘈到真係都好犀利嘅。我真係立架撐斬佢又唔係，我咪斬自己咯，真係斬自己嘅想。不過我一把刀行住自己，我老公就即刻點咧跪喺度求情啦。我行住佢，佢又唔驚嘅喎，咁得意嘅喎，咁樣佢就即刻跪喺度啦，係啊。咁我都好癲嘅，咁我覺得咧，上帝咧俾得佢喺我身邊咧，其實都我諗我有翻上下咧，佢都要有翻咁上下，因為我咁黐線，應該冇乜男人頂得我順嘅啦。即係睇我樣啊唔似，好似唔係點出聲咁樣咧，跟住一出聲就嚇親人啊！哇咁大鑊嘅，咁我都感謝主。但係呢啲關口咧，我點解會分享呢啲嘢咧？其實咧唔係話幾叻咧，其實咧就係錯過一次，原來咧你會用你下半生好長嘅時間先搞翻掂。但係咧。喺呢啲日子咧，我感恩一樣嘢就係我認識咗耶穌。因為點解咧？喺我覺得困難、患難、冇路嘅時候，我真係以前覺得冇路㗎。日日吸毒嘅日子係咩咧？咪日日戒毒咯。係啊，真係堅啊！日日吸完，但係我抌晒啲嘢，我哋又執翻嘅。喂，你有冇結經歷？你即係自己即係過嚟人先明白嘅，有陣時係咪先？咁但係咧，我真係好感恩一樣嘢就係以前覺得冇出路。我喺嗰陣時個位置咧，我真係睇唔到前面嘅路。但係我依家嚟到咧，我睇到原來上帝一早知道會有今日嘅，所以上帝都知道大家將來係點。上帝好愛我哋覺得我哋冇可能嘅，我哋做唔到嘅。但係耶穌話：我得，你俾我做，你俾我喺你裏面做。耶穌咧佢為我哋去死，為我哋犧牲，就係想俾我哋知道，我哋唔可以靠自己，係因為神愛我哋，神睇我哋好尊貴，佢睇我哋係佢嘅孩子。以前我唔覺得自己有咩尊貴，我覺得自己一撇屎嘅。但係嗰班基督徒同我講，你好寶貴。其實我媽又死咗，銀行又收翻間屋，我真係想死㗎嘛。佢話俾我聽我好寶貴，咁我就都唔知咩咁寶貴啦。咁我依家都明白咗，因為神好愛我。係啊，當我哋真係知道神好愛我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即係珍惜自己生命，去愛身邊嘅人。係啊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每一個咧都會有困難啦、患難啦、疾病，我都經歷好多疾病。即係大家睇我似唔似一個病人啊？應該都唔係好似啊嘛，似唔似啊？其實我好多病，我每一日咧朝頭早起身咧，話食嗰餐飯唔係真係飯喎，個藥盒咧10幾粒㗎。係啊，雖然你見到我依家好似冇乜嘢，我有紅斑狼瘡啦，有溶血病，我老公成日我晒冷嘅，因為有時咧佢都當我冇病嘅，見我咁健康做家務，但係其實我係真係有時會攰嘅，係啊，咁但係呢啲咧都係唔係啲咩嚟嘅？我覺得咧即係食藥都唔係啲咩嚟嘅，即係唔好成日諗住自己係病，即係有患難、有困難、有疾病，其實咧係一個機會。就喺呢啲位咧，我以前睇咧係哇冇路行，但係咧。當我認識咗神咧，我睇到我即係我嘅眼光唔再係好似以前咁樣去睇呢啲嘢，唔再係好似咁樣去睇嗰啲患難、困難、疾病，而係我睇到呢啲嘅背後咧係有上帝嘅祝福。上帝係要我喺呢啲嘅位裏面更加嘅去信靠佢。睇到雖然我病，雖然我痛，原來我痛我都感受到神嘅愛嘅喎。你知唔知呢個世界咧有啲人咧係冇知覺嘅？佢係你流血不止都唔會痛嘅，會死咗流血到死都唔會痛。原來痛都要咩啊？感恩。當我痛嘅時候，我先諗到，哇！耶穌釘十字架嗰下，哇！扯住個背脊嗰下，俾人狗爪邊係嘛？嗰陣時痛我先知道，
原來神係咁愛我。如果我自己冇痛過咧，我都唔會知道咩叫痛，我唔會知道耶穌係點樣愛我。所以我睇到我去分享呢個見證咧，其實我係想講，我以前都係覺得呢個世界冇路嘅，但係好多謝耶穌，因為有佢咧，真係可以係有路嘅，係有出路嘅，係啊。咁我俾我老公分享。大家好啊，我叫 Philip。咁阿 Jenny 都講咗我哋婚姻嗰個磨合啊，咁真係好磨人嘅，其實係真嘅。嗰段經歷緊嗰個時間咧，好難去點話嗰啲非筆墨可以形容啊，非筆墨可以形容啊，喺度嘈啊，嘈完之後佢頭先咪話晒啦，你一嘈都唔夠人嘈咧，佢話我唔怕膿瘡啊，用血餅啊，你有冇人咒我？我就，咁啊就，好多自己我所願意我做唔到，係啦，我唔願意我愛嘅人咧，我傷害咗佢，我做咗出嚟，咁我講我自己少少經歷，我自己係1999年咧就第一次去福音界度。咁喺福音教育之前咧，我經歷咗咩？我經歷咗死亡啊，第一次死亡。咁啊死咗之後咧，跟住之後猜翻醒啦，跟住醒翻點解咁痛嘅？咁跟住之後咧，有個差人就過嚟同我講啦，佢喺廣華醫院咁，佢就話你好彩啊，你救得翻，你個 friend 唔好彩啊，佢救唔翻，佢救唔翻。咁跟住之後就又入咗葵涌醫院啊嗰啲啊，佢啲嗨大佢就綁住你，當你有問題咁。其實我之前都有入過去嘅，嗰陣時咧好特別喎，嗰次醫生咧就突然之間同我講喎，咁佢就應該唔係。